Hello，同大家睇一睇，而家亦都係喺元朗區一個屋苑，個名叫傳媒。咁佢上面積563尺，兩個房加一個工人房。個露台呢都好開揚嘅。個廳嘅面積咧都好大，咁例牌㗎啦。啱啱到門先，一入咗嚟咧，呢個位多數都係飯廳嚟㗎啦，一個長餐台放4個人冇問題嘅。咁一個橫廳係最好用，呢邊咧就可以放到3人梳化咯。咁呢度可以做一個矮身嘅組合櫃，上邊咧就可以放到一部，如果合適嘅大概係50寸左右嘅電視機，或者放部投射都仲可以嘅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到廚房。因為點解唔講佢嗰個實用率咧？因為其實冇意思嘅，好多樓咧，你就算80實用，但係佢個積唔靚咧，其實俾80實用率你都冇用。但係如果個積開得靚咧，就算實用率低啲咧，其實咧佢都係好好用。呢個單位咧配備咗有雪櫃咯，咁原裝嘅配置啦，譬如話洗衣機啊、微波爐啊、煮食爐啊，係啦。星盤就一般啦，同我以前住嗰啲屋苑，譬如上月啊嗰啲差唔多。呢度就多咗個格去放嘢，都幾好嘅。咁另外廚房咧就都有一個工作台嘅，咁但係因為佢用膠紙封咗咧，就我都唔方便開，可能個門架有少少問題。唔緊要，由佢啦。係咪買得樓都預咗裝修㗎啦？最緊要價錢啱，個單位實用，自己交通方便，係嘛？有個剛性需求就係呢啲單位，其實坦白講，新婚啊，或者有個小朋友啊，就啱。嗱，呢個就係工人房。工人房其實你如果唔請工人，你喺度做一個做到上頂嘅衣帽間。其實係好好用，對女士們嚟講，朝頭早着衫啊、化妝啊、返工係好好用。咁呢度就係一間細房啦，即係咁講。如果日後譬如話你而家有 BB 啊，